洗嘢啦，洗嘢啦，哇，好多啊，唔多。 sorry， 對唔住嚇，洗嘢。食飽飽，先啱啱食飽飽，哇！而家好好飽。咁依家食完嘢咁點啊？要洗嘢噶嘛？洗嘢咧，有啲人咧用唔同方法，用啲洗潔精咧，擺去周圍都係呢啲好多泡啊嘛咁樣，咁唔得嘅咁樣。咁用咩方法咧？我睇睇呢度 WA 嘅朋友用點用方法。咁我哋咧有一隻叫做由 Live Low Tree 提供嘅即係洗潔精啦，咁樣係即係叫我哋建議用嘅咁樣。咁係一個即係我諗都環保少少啦咁樣。咁啊點樣咧？我哋睇睇呢一邊啊，鏡頭轉一轉嚟呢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落咗少少熱水啊。頭先咧之前咧，我哋會點樣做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咧會隔個渣嘅，將啲渣仔啦咁樣就你熄咗你盞頭燈先啦，好嘛 ？OK， no problem。OK， 咁啊，首先我哋隔咗渣，咁啊將啲嘢咧就倒咗度。哇！睇下呢皮嘢幾污糟啊，好恐怖啊！你睇下，邊個飲咗係俾5000蚊你？哇！肯定好多人飲啊！好，咁啊點咧？隔咗啦。第一個飲。搞掂咗啦喎，其他人安靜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哋咧會攞起你自己個煲啦，攞起自己個煲啦。其他唔好頂住啊，聽唔到啊！我哋見到個煲啦嘛，其實仲有好多油喺度㗎，哇！同你塊面一樣，仲多你塊面啦咁樣，咁好多油啦咁樣，咁點處理咧咁樣？咁我哋咧會加少少我哋呢個由呢flow tree提供嘅嘢啦咁樣，咁我哋啊呢條別唔好多，少少夠㗎啦，係啦，少少。咁你落咗少少之後咁點咧？好。攞個棉花啦咁樣，咁呢個棉花咧就海綿啊啲。係海綿 ，OK 海綿，係啦。咁我點樣記住咧就咁落冇用嘅，一定要加啲熱水，呢啲化學嘅作用啦咁樣，一羹仔夠㗎啦，唔好多，因為咧我哋水咧其實都係資源有限嘅，唔好亂咁嘥咁樣。跟住攞翻個海綿同埋棉花，跟住我哋慢慢捽一捽佢 ，OK。咁捽佢嘅時候咧。其實咧就已經係做緊一個去油嘅即係過程啦咁樣。咁呢個去油過程咧，我哋咧唔需要即係好緊張嘅，我哋只要溫溫柔柔咁樣，好似平時你對女朋友或者男朋友咁就可以㗎啦。係朋友。好。咁時間關係咧，咁其實方太成日都咁樣啦咁樣，咁已經洗好咗啦。咁點樣咧咁樣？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最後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咧就要即係再揾啲熱水。啊，唔係頭先講漏咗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即係呢度咧，因為方太嘅關係啦，有少少。係咪好多泡啊，好多水喺度啊，仲有啲水喺度嘅，有啲水度。咁點樣啲水？啲水咧，我哋頭先話飲咗佢咧，千祈唔好做啊，係唔好做啊，即係我哋唔擔心呢個責任㗎。咁點樣咧咁樣 ？OK。射燈唔該 spotlight，過去。咁睇睇啲水啦，唔太熱啦咁樣。嗱，最緊要咧嗱，一定要倒水嘅時候咧要距離，距離個水源幾多米啊？200尺 ，OK 嚟，記住呢樣嘢200尺。咁我哋點咧？有啲朋友咧就咁會咁倒，好似屙尿咁樣倒落去嘅，咁倒成劈都係咁樣。咁點啊？好多泡好核突啦咁樣。咁啊點咧？我哋陣間咧練習一個打網球或者羽毛球嗰種 backhand 反手。OK，backhand。反手 ，OK。散開。證明佢係唔合格嘅，佢賭到教練嘅係。唔係，嗱呢個我想試一試件衫嘅高定屎，純粹搞笑啊！Are you okay? Are you okay? Did Ben teach you that? OK 好，咁點咧？頭先見到我一個好嘅示範啦，就係個 backhand，證明我打籃球或者羽毛球咧就叻啲，咁但係咧就打呢個網球就唔得嘅，咁呢個咧更加唔得啦，咪一打出去。我其實點啊 ？fail him。好，咁跟住點咧咁樣？大家安靜。跟住咧就揾張紙巾啦，抹一抹佢啦，咁樣清一清潔佢啦。咁啊，即係跟住咧，我哋點樣做咧？再揾啲熱水，啷呢個嘢去，啷佢，咁就好好噶啦。OK，咁但係你覺得喂唔衞生喎咁樣，咁你又點咧？咁你我開個爐，另外開一個爐，煲緊佢嘅，係啦，咁啊掉佢落去，煲5至10分鐘，熱水 ，OK， 咁啊搞掂噶啦，咁啊clean晒啦，衞生晒啦。Where are you come from? I come from www.wa.com.hk. See you.